所以今晚我哋舉行主嘅晚餐，喺呢個晚餐嗰度，呢個逾越嘅奧蹟，耶穌做咗兩件唔尋常嘅事。第一件就係為門徒洗腳。洗腳唔係只係一個動作，一個行為。耶穌係要將佢3年嘅教導再一次話俾佢哋知，你哋記得我所做嘅，你哋都去做，就係要學習去謙卑，唔好爭做最大，唔好要最叻，唔好要話事，而係要去服務。然後將晚飯食嘅麵餅、葡萄酒話俾佢哋知，呢個再唔係餅，再唔係酒，而係我嘅身體。要藉着你哋去做呢件事嚟紀念我為你哋所交付嘅、所願意嘅呢份愛、呢份心事。所以讓我哋今晚真正徹底咁明白同埋了解，我哋唔係今晚喺度只係做一啲嘢，跟住禮儀嘅規矩去滿全，而係一個好嘅機會反省一下喺我嘅一生，主係點樣愛咗我、接受我、寬恕我，然後俾機會我。今晚喺佢嘅面前，我哋會話俾佢聽，我哋真係冇用，我哋真係做唔到，我哋都係軟弱。不過起碼今晚我有一個心，呢個心就係話我願意同你一齊去面對生活中所遭遇嘅一切，特別唔開心啦、困難啦、病苦啦、疾病啦，疾病都會使人好受折磨。不過我甘心情願，因為呢個就係十字架。聽日你就要去孭，唔止孭，仲要死。咁你想唔想死啊？願唔願意死啊？就係因為我哋話，既然你咁樣做，我都會能夠有呢份力去做好呢件事。